其實我今日咧要搞一個用水嚟流動嘅一個物品流動器啦，即係會放個物品嚟，即係抌啲物品出嚟，佢就會由好高嘅地方流落嚟。當然唔係咁簡單嗰啲啦，係咯，冇咁簡單嘅，即係唔知點講。好啦，我哋首先整一個三格咁嘅地方啦，之後呢度一格、兩格、三格、四格、五格、六格、七格、八格。好啦，呢邊八格呢，之後呢邊都要八格，一格、兩格、三格、四格、五格、六格、七格、八格。哎呀，數漏咗一格，係冇人。好，咁樣呢啲水呢，最多只可以流到八格嘅啫，所以喺呢度放桶水。係啦，啱啱好流到呢度啦。呢度就係你個，呢度就係你嘅終點，即係收集物品嘅最底層啦。就咁樣起好啦。好啦，之後咁樣封住佢啦。好啦，之後呢邊都係咁樣加高一層，咁樣加高佢。好，呢邊又係咁樣，好似隔離咁樣封，咁樣加高一格佢啦。喂，放唔到嘅，放到啦。呢個三格又係咁樣放好佢啦，之後記住哎呀喂，呢一格最尾呢格頂頭唔好封住佢，要咁樣喺度封住佢。呢度有個乘坐嘅呢個位，我就嗰邊個礦車係啦，之後就咁樣封住佢啦。哎呀，好啦，咁樣封好咗佢啦，之後睇先。好啦，之後就要睇先，呢度係咪八格啱啱流到嗰格呢？睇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係果然係咁嘅。呢度要咁樣放多一格啦。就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哎呀啱啦。之後呢度就再放多咁樣，呢度放多咁啦。呢度就好似啱先咁底層咁樣放啦。記住你要調轉咁樣嚟放嘅。如果唔係呢啲水呢，唔知點解有啲問題係會有問題嘅咯。係咯，有啲問題嘅。好，呢度咁樣都係咁樣放啦。喂，放唔到。你其實唔使用玻璃都得嘅，用其他玻都得嘅，因為我想睇到裡面呢，所以我先用玻璃嘅。係咯。好，呢度放好佢，呢度放得桶水落去，係啦，之後就好似咁樣以此類推咁樣搭上去呢。咁樣呢啲嘢你喺最頂層呢抌落嚟呢，就會流到去最底層㗎啦，係咯。但係呢度你係行唔入去啊嘛，因為得一格，所以呢，你就喺呢度揼開佢呢。你一咁樣行入去呢，你就可以吸到啲嘢啦。你多人即係聯機嗰陣時呢，人哋想俾嘢你，但係又想玩下呢，你可以用呢種方法，人哋喺上面抌落嚟咁樣咯。
好啦，我而家就將佢轉做生存之後測試下啦。好啦，之後轉做生存得啦。好啦，轉咗生存啦。之後我攞一架呢啲，之後攞多幾粒泥先。好得啦，好啦，攞好咗啲泥。係咯，就係咁樣啦。之後為咗上去，所以呢個房都隔離啊。其實呢度可以封住佢嘅，就係為咗你抌嗰陣時唔好再吸翻呢，所以就可以整多一層喺上面。好啦，好。咁啊。好啦，你見到個泥呢就好似上落嚟啦，落嚟睇睇先。上緊落嚟啦，你見到泥同埋呢路軌上緊落嚟啦。即係佢會上到呢度呢，就會跌咗嚟下一層啦。之後最尾就會上到嚟下面呢一度噶啦。如果 Minecraft 呢遲啲更新呢有漏斗嘅話，就可以喺呢度放個漏斗，將下面放個箱呢。咁你就唔使咩噶啦。如果啲雞生咗啲蛋嘅話，你可以整一個嗰啲雞蛋農場嗰啲方法都得嘅。我而家將佢轉做創造，教大家點整啦。好啦，開咗佢啦，之後攞翻啲玻璃先，玻璃之後再要多一個睇先，我想要嗰個係係啦，揾到啦，玻璃片同埋雞蛋。好啦，之後你就呢度放一格，呢度就放一個玻璃片。哎呀，其實你唔使用玻璃片都得㗎，你攞嗰啲呢啲鐵嗰啲，好似監獄嗰啲鐵嗰啲叫咩啊？呢啲叫鐵咩啊？我想知呢叫鐵咩喎？鐵欄、鐵杆咯，攞嗰啲都得㗎。不過因為我想睇得清楚啲，所以我攞玻璃片啦，一個隻玻璃窗啦。係啦，嗱，咁樣圍住佢，中間留一格啦。哎呀喂！係啦，之後咁樣就整咗格啦，之後係啦，咁樣整咗格。之後你咁樣放隻雞咧，哎呀，隻雞，哎呀，咦，點解隻雞咁嘅？隻雞做咩啊？隻雞穿牆係啦，我之前呢玩過一個地圖呢，原來呢個方法呢係會穿咗牆，唔記得咗添。睇下先，呢格放一格，喂，得啦，放翻中啦，好啦。因為你咁樣韞住佢啦，之後隻雞就會生蛋啦，生咗啲蛋就會呢個跌落嚟啦，呢度咁樣上落嚟。你想要高啲，好玩啲咁樣又整高啲啦，係咯。咁樣搭高佢就可以整個無限咁，呢個就係雞蛋咁樣生落嚟啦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拜拜。